冇人嘅，人呢？冇人嘅。其實自己一個更開心，只等你講。其實大家早已嫌大家，卻盼望恨有多一點苦衷。時光不打攪情況，故事已誠實講一堂，彼此都覺得釋放。不要哭，我也忍得了這些年來的委屈，沒法真心愛下去，只好真心真意的結束。再見啦，下次見啦，有下次嘅話，大家都感到緊上下，望下這邊關就嚟到幾多車啦，準備呢個身你哋拉住我話我有咁好似心同我死過。知我哋呢條就啱啱避過阿石嗰個位。而家唔走，飛的都至少兩嚿，要平就要落，往角先先。聽我講，唔聽啊！真係要走啦！要走就要走，要夠膽講出口。你都唔要走俾入就要走，去㗎呢度嘅出口。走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玩啦，再見啦，係咁先啦，好嘢下次見啦下。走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玩啦，再見啦，下次見啦，有下次嘅話。老友記，喂，新款 gas 及呢個就係學玩擔頭用嘅，襯晒你喎。係啊，我返嚟啦。係啊，喂，有冇掛住我先？喂，係啊，嚟多兩打啤酒啦。嚇咩話？你用轉頭先啊？哇！嚇你班友仔，頭先唔係咁留住我嘅咩？做乜鬼而家個個醉晒㗎？佢哋聽見阿勁話嚟啊，快啲走，快啲走啊！屌你！我見阿勁話白嚟，我都特登走去良景㗎啦。我哋知道你嚟啊，走唔走？等埋佢哋啊？應該唔使等㗎啦喎。阿勁我都嚟唔到啊！勁，突然間又話有嘢做，小心啲啊！小心啲啊！